收到嘅鮮花過一排就會謝，所以通常我都會一半攞嚟插，一半攞嚟吊乾佢。原來儲儲埋埋咁就一堆啦。今次會做一個又可以收藏又可以展示嘅作品。我嘅靈感就係嚟自於我好中意呢啲復古嘅圖鑑。喺 Pinterest 就可以揾到呢啲唔同嘅參考。咁我哋要預備嘅呢，就係要一幅大嘅白色紙板做一個底板。跟住留意到圖鑑通常都會有黑色嘅邊邊，所以每一邊都會留翻1.5俾佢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拎翻我哋啲花。今次我會根據我收到嗰啲配搭嚟分類，但係我都唔會用晒嘅，只會抽一啲嚟用，然後再修剪下佢哋，睇下點樣配搭係最靚嘅。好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幫佢影一張相，方便整下簽。留意到圖鑑係會有佢哋嘅名，而呢啲字體呢會令到成件事更加復古，所以呢，我就喺 Google 揾咗字體轉換器。佢有唔同嘅字體，就算我哋唔識西洋書法都好，跟住嚟寫都可以寫一個好靚嘅字。加深埋頭先啲線，我哋就可以黐啲花上去啦。我哋攞翻頭先張相落嚟參照。黐嘅部分我會選擇用熱熔膠槍去擠嗰啲最重嘅部分。而框嘅地方比較幼，所以就會選擇用透明膠水，咁就唔會咁明顯啦。輕輕力按下去就 OK 啦。而圖鑑通常會寫花嘅名，而我就諗住寫我收到嘅日子同埋原因，因為我覺得送花嘅原因係出於愛，所以我就寫咗我男朋友個名，跟住的愛。最後嘅步驟就係裝框啦，咁我就揀咗一個有厚度嘅框，因為呢啲花係立體嘅。之前喺個腦都有構思過係點樣啦，但係實質做到出嚟比我想象中更加靚。我冇夾硬黐晒啲花上去，咁就等新嘅花花入住啦。